呢度係有千年嘅歷史同埋傳統，仲係擁有優越日本文化嘅古都京都。今次會帶大家睇下喺京都長大嘅喵喵同埋人之間會有咩故事。呢度係京都御苑嘅十趣亭，係已經有200年歷史嘅茶室。聽講呢度附近有喵喵喺度住㗎，所以我哋喺度等佢哋出嚟啦。係咁等，係咁等，終於見到隻貓出現啦！等咗你成日，你而家先出嚟，你係咪玩嘢啊？哇！隻喵喵好似識輕功咁彈咗上去喎。佢企咗喺上面啤住我哋啊！之後佢都仲唔滿足，行上更高嘅屋頂。哇！睇下佢企咗喺個風口位度吹風，真係識嘆啊！喺呢個時候，有另一隻出現咗喎，呢隻係啡白色嘅貓。睇真啲，呢隻貓中間分界嘅喎。咦？佢喺度做咩啊？喺度碌嚟碌去咁嘅？中間分界，唔知你係咪心理變態嘅咧？轉身射個3分波，擺翻個勝利嘅姿勢先。舐完個身又舐條尾，呢隻貓仔一定係有潔癖㗎啦。係咪有人嚟緊啊？既然有人嚟，就搵個第2個兜啦。唔知佢想去邊呢？佢左望望，右望望。唉，最後咪入翻草堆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去到哲學之道呢一度，周圍行下啦。呢條咁靚嘅路，入選咗日本之路百選嘅。我哋沿住去銀閣寺嘅林蔭小路一路行過去。呢條路大約長1500米。喺春天嘅時候會開滿櫻花添㗎。誒，呢度有貓喎。佢喺度曬緊太陽啊！啲遊客行過，見到佢咁識擺 pose， 都忍唔住幫佢影翻幾輯寫真啊！真係貓，全部都係貓，全部都係貓。原來呢度唔止得一隻貓㗎喎，每隻貓嘅花紋都唔同㗎。有啲貓咧就唔怕人嘅，你叫佢咧就會行埋嚟㗎啦。呢隻咧就當棵樹係枕頭，呢隻咧就攤得好優雅。呢幾隻咧就圍喺度諗住打牙交喎。做咩啊？哎呀，近睇似老鼠多過貓喎。佢哋真係好嗲啊！
睇下佢斯斯縮縮咁，真係有啲似老鼠㗎。啊，呢隻得意好多，一隻二隻跑晒出嚟，唔知想玩咩呢？原來想霸個靚位曬太陽。呢度都有隻貓喎，佢個樣好眼瞓咁喎。哎呀，冇事㗎嘛，睇路啊！跌低咗又爬返起身，呢隻好似喺度等運到咁喎。又有隻貓走咗過嚟啦，呢邊都有好多喵喵喎。哇，搵緊鍾伊恩啊！呢紮喵喵就執到啦，喺度搵到個安樂窩，食到肥肥白白啊！啊，係咪貓嚟㗎？哦，睇真啲，原來係鴨嚟㗎，唔知有冇雞呢？佢個對面想做咩啊？哦，原來係等人餵。哦，呢隻鴨真係識搵食啊！其實佢哋食緊呢啲原本係用嚟餵鯉魚嘅魚糧嚟㗎。食飽飽之後就跳返落條河度啦。呢啲鴨由4月去到7月都會嚟呢條河度玩水嘅。喺哲學之道，我哋會見到人力車。我哋去到附近嘅住宅區，揾下當地嘅貓先。呢度同時有狗同貓，但係隻貓完全唔驚隻狗喎。神交咗下喎。隻狗入咗屋啦，隻貓都好似唔抵得想入埋去咁喎。但係佢又入唔到，喺個門口度騰嚟騰去。咦，有隻大肥貓嚟咗喎！原來等緊開餐。住宅區嘅居民都好照顧呢班貓仔㗎。附近仲有醫生幫佢哋做絕育手術添。另外都有設置啲俾佢哋用嘅廁所㗎。大家食到舐舐脷喎，跌咗落地都照食。食飽飽，去第二度威咯！我哋2日之後再去，今次見到隻黑貓。再望前多少少，又有另一隻黑貓。睇情形，佢哋應該係三角關係喎，唔知邊個係第三者呢？
有一隻知道自己唔夠靚仔，選擇咗自動退出啦。夠鐘開飯啦！呢兩隻黑貓就衝咗去車底度開飯啦。咦？你做咩唔行過去嘅？佢哋喺車食緊嘢啊！食飽啦，咁就好啦。呢班貓仔有附近咁多愛貓一族愛錫佢哋，真係好幸福啊！